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onnie 西美人情，真係估你哋唔到下，竟然中意聽咁深情嘅內容。我仲以為呢只係有聲冇畫面，再加上呢一啲情緒比較波動嘅內容，都唔會有好嘅收聽率啦。點樣都好，多謝晒你哋俾我嘅留言、鼓勵同埋支持，令我充滿動力啊！所以呢，咁快就出呢一集新嘅 podcast。今集想同大家講下從小成長啦，遇到唔同嘅困難同埋轉變當中，當然有得有失，令到自己可以重新再去認識一個新嘅自己。我認為呢幾有趣嘅，亦都可以等你哋更加認識而家前面嘅呢一個 Connie。由細到大，我都係媽咪嫲嫲帶大嘅，爸爸就係一家之主，所以經常都喺外邊工作。阿嫲好錫我㗎，但係呢，佢喺我13歲啱啱上咗中一之後呢，就過咗身啦。而媽咪呢，喺我眼中係一個強大嘅媽咪。佢讀書唔多，而且一個人生咗4個小朋友。喺70、80年代，唔係每一個屋企都能夠負擔得到有工人姐姐嘅，所以我呢，就係一手由嫲嫲同埋媽咪咁樣帶大噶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幾十年前婆媳關係好傳統噶嘛，仲要一齊住喺一個好狹小、好細嘅空間，關係呢，經常都好緊張嘅。因為帶小朋友嘅教育，大家睇法做法都不一樣。譬如因為我係一個大孫，阿嫲呢就好重我嘅，經常就帶我落街去食一啲街頭小食呢，嗰啲係媽咪一定唔准食嘅呢，譬如魚蛋啦、牛雜、腸粉。所以呢，我係喺佢哋兩個經常角力下，慢慢咁成長出嚟嘅。冇人教過我，但係自己識得揾到自己嘅生存空間。譬如話，如果我好想去遠啲行下街，我就一定要依靠媽咪啦。但係如果我只係想落街去公園玩一陣，食下小食呢，我就識得揾阿嫲噶啦。仲有啊，佢哋兩個呢都會喺我面前呢不斷咁樣呢數對方嘅唔啱噶喎。我又唔知道究竟邊個教我唔會喺佢哋各自面前呢爆響口㗎。總之呢，就好識得揾到自己嘅生存空間，就係咁成就咗今日喺你哋面前比較圓滑嘅 Connie 啦。我記得以前同大家提及過，我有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做 consumer marketing 嘅。呢一類嘅工種呢，都揸住條死線，即係 deadline 呢，去同唔同嘅工作夥伴呢談判啦、開會，令到工作完成，令到每一個廣告或者推廣活動可以準時正確咁推出喺各大傳媒。資訊就好緊要啦，呢啲嘢全部都要得到高層老闆嘅批准，而我嘅對口就係廣告公司啦。所以呢，我就成日夾雜在喺自己嘅老闆同廣告公司中間，成為佢哋嘅磨心。而且廣告公司嘅模式，佢哋差唔多中午先開工，所以我成日搞到自己都好夜。就算我試過一次去希臘旅行，我成個旅程都要同佢哋保持聯絡。嗰陣時後生，每一日做嘢個脾氣好火爆，好猛整，講嘢好大聲。我今日回望翻呢，其實個面孔都幾猙獰㗎，真係唔係講笑㗎。之後我去經營咗自己嘅配對生意，差唔多有8、9年，咁就變得好大分別啦。自己細都估唔到，每一日可以坐定定，好有耐性咁同唔同嘅客人細心咁聽佢哋心底嘅故事，為佢哋作出好貼身個人嘅配對。我自己都冇諗過，原來工作可以有咁大嘅轉變嘅，而且發現咗原來自己呢係可以比以前隨和好多㗎。原來工作係可以令到我哋性格改變嘅，我就係一個幾好嘅例子啦。Told your friend you're not okay, and tell me what's wrong and why you never said you felt
亦因為係咁樣，我情緒有段時間呢係比較低落，好似呢一陣不起啊！結束晒所有嘅生意之後，就返去香港嘅職場揾嘢做啦。原來係遇到前所未有嘅咁困難。我記得以前打工嘅時候，30歲左右呢，基本上我見工係無往而不利嘅。估唔到今日係可以難到咁樣，而且好多嘅聘請者，佢哋好坦白咁同我講，其實你 in 得好好嘅，不過你做咗咁多年嘅生意，我點敢請你啊？跟住有一次嘅傷痛，要自己親自去做決定，將配對生意結束。我記得自己喺公司入邊呢，嚎哭咗2大次嘅。我從來唔會喺工作上喊嘅，因為媽咪同我講過，唔使對工作投入太多嘅私人感情。佢只係生命中進進出出嘅經歷，為我哋生活上有咗支持。但係我相信自己嘅生意就不一樣啦。我仍然係記得嗰一種嘅傷痛係比失戀更加難受嘅。我就會答返佢哋，我只係經營一盤好細嘅生意，就算公司嘅鉛筆、面紙都係自己去買，冇乜嘢老闆嘅模樣。原來香港嘅職場接受能力真係有傳統嘅限制嘅。亦都因為係呢個原因，我今日喺英國做嘢，雖然好簡單基本嘅工作，但係我自得其樂，好開心，因為從來冇人去挑戰過我嘅過去，大家淨係好欣然咁接受今日坐喺佢哋前邊嘅 Connie。有啲人我相信係同我唔一樣嘅，覺得會有啲唔開心，唔能夠將過去嘅經驗帶到你今日一個異地活學活用。不過我相信每個人喺唔同嘅階段會追尋唔同嘅嘢，同埋我都係認為轉變係會發掘咗我哋自己一啲潛在嘅能力。就好似我由 consumer marketing， 我已經係讀書讀嗰樣嘢，原來我亦都可以做另外一樣嘢，做得都相對出色。唔試又點樣去發掘到自己另外一片新天地呢？當然你可以話我大膽，乜嘢都唔怕試，都係㗎。唔試你就會唔知㗎嘛。試咗就算失敗唔啱自己，我認為都係一個得着，因為你更加了解自己。直到近年經歷咗好多轉變，我身邊嘅朋友甚至你哋都話俾我聽，我好堅強。我最初呢係好難接受呢一個形容詞，特別喺香港呢一個形容詞呢都係帶少少負面嘅意思。不過你哋個個都咁講，冇辦法啦，只可以接受。但係反過嚟，我覺得經歷多咗，我個人呢越嚟越樂觀啊！終於呢明白到乜嘢叫做活在當下。以前呢4個字擺埋一齊，唔係好體會到。今日就唔同啦，我好享受此時此刻，譬如錄緊音嘅呢個時間啦。我而家會成日同自己講，唔好諗咁遠啊！最多諗前邊2-3個月就算啦，太多嘢我哋控制唔到，而家開心咪得咯。好多謝大家收聽 Connie 細味人情呢一集 podcast。人生成長係好多起伏，一定會有嘅，呢個係一個過程。而且呢，今日發生起自己相當壞嘅事情，難保呢一個體驗幫到我哋將來。亦都因為係咁，我個人變得越嚟越樂觀，而且仲越嚟越阿 Q 添啊！咁樣生活會開心啲嘅。你哋有冇類似嘅經歷？有冇類似嘅轉變呢？會唔會更加認識多咗你哋自己？同我分享下。多謝大家收聽呢一集嘅 podcast，我哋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